大家好，又係我 Tiffany 啊！咁今次咧我就要帶一個好消息俾大家啦，就係我又出咗一副新牌啦！噔噔，咁就係事緣咧喺4月頭嘅時候咧，我就有一個好強烈嘅念頭萌生啦，就係我要出一副關於伊西斯女神啦嘅一副卡牌啦。咁大概由4月頭開始有呢個強烈嘅念頭之後咧，我就好快速咁樣嗱聲就開始喐手啦。咁我係用咗差唔多1個月嘅時間去不停，即係每日一瞓醒起身就係去等自己靜心落嚟啦，清空晒所有嘢啦，跟住就係每日醉心於去同伊西斯女神去 channeling 啦，跟住咧嗰一段期間咧，甚至係覺得自己好 pure 啊，跟住同女神嘅連結咧係超級緊密嘅，咁都不負眾望啦。咁我就真係用咗120分嘅努力同埋汗水去揼咗一副卡出嚟，得噔！咁咧佢呢個磨砂嘅封面我係勁中意，跟住得噔，然之後咧，打開佢咧就有一本中文嘅使用手冊啦。咁今次咧我就淨係整咗中文版，就冇整到英文版嘅。咁嗰本書仔都係我勁中意嘅磨砂 feel， 同埋卡牌。咁今次呢副卡咧就總共48張嘅啫，同埋佢都係有一啲磨砂嘅質感。真係每次見到呢副卡啦，就會有一股好開心啊，係我嘅作品啊，強烈嘅幸福滿足嘅感覺。呢副卡嘅質感咧係勁易推，就係咁啦。跟住咧，因為我唔係特別中意推牌啦，但係唔知你哋會唔會好中意啦。但係我係推下係絲滑到推上人。然後咧就係好似咁樣呢張卡牌啦。咁雖然佢有一段主題啦，有段唔少嘅文字啦。然後咧佢去到呢本書仔度咧，咁就揾翻，佢係50頁，50A。咁咧除咗有佢嘅主題啦，一段好簡短嘅解釋啦，同埋之後呢一段加以解釋嘅呢一句咧，其實都係透過 channeling 啦，去講俾大家知呢一張卡牌背後其實真正想帶俾大家知嘅嗰個意義係咩咯。然後咧，佢咧就真係抌咗120嘅努力去砌呢啲卡出嚟。得噔。咁同埋，每當你哋買咗一副牌，跟住攞翻去即刻試用嘅時候，直接見到呢一副牌，覺得呢副牌好有力量啊，好有能量，好強烈啊！俾邊一 part 吸引咗，就會每次聽到呢啲就會覺得好開心，即係太有成就感啦。雖然你哋成日話我叻，好叻，1個月可以砌到副卡出嚟，但係我又覺得1個月又好似唔算係話短唔短、唔長唔長嘅時間。同埋另外，我會建議大家配搭埋呢一個伊西斯光芒嘅呢個蠟燭一齊用啦，咁就可以更加容易去連結到伊西斯女神啦。咁另外咧，我就再抽一張牌俾睇緊片嘅大家。
咁最後希望大家都有一對真理之眼啦，可以睇清事情嘅真相啦，運用我哋覺察力去追隨我哋內心嘅真理，同埋追隨我哋嘅初心。感恩呢副卡嘅生產同埋製作過程都超級順利。副卡仲有現貨價，快啲 DM 我買啦！